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意外發生嘅時候，你企喺邊度？我喺行人路諗住過馬路，有冇留意到啲咩啊？我見到對面有個阿伯過緊馬路嘅，但係過到一半嘅時候，有個車嘭一聲撞咗落佢度，佢就瞓低咗啦。你所講到個阿伯，如果你再見翻佢，你認唔認得佢啊？認得啊！發講閣下，係 P27。證人，請留意張相，相片裏邊嗰個人就係咪當日你所見到嘅阿伯咧？係啊，係佢啊！法官閣下，證人認出相片裏邊就係死者陳君。你話你聽到嘭一聲，可唔可以形容一下有幾大聲？咪撞車嗰啲嘭一聲咯。你真係聽到嘭一聲，定係你主觀認為車撞到人就一定係嘭一聲？法官閣下，我冇其他問題。法官閣下，喺證人未作供之前，我想先播放案發時候喺保姆車閉路電視所錄影到嘅情況，編號係 P2。好啦，全部坐定定，唔准曳啦！哎呀，撞到人啦！證人，案發嘅時候，你坐喺校車邊個位置咧？我坐喺校車嘅最後排咯。當日嘅司機係咪就係本案嘅被告李明？係啊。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當時嘅情況係點？架車咪行下咯，咁啊司機突然間煞掣，咁我差啲就企唔穩。跟住咧？有人行埋嚟，大聲嗌撞到人啊，撞到人啊，咁咯。你仲記唔記得當時車速係幾快咧？幾快？車速係好快、好慢，定係同平日差唔多咧？同平日差唔多。仲記唔記得喺剎車之前，司機有冇咩特別？冇。喺案發嘅時候，司機除咗揸緊車之外，仲有冇做緊其他嘢咧？冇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其他問題。你話架車突然剎掣，你爭啲企唔穩，可唔可以示範一下？你可以企起身示範嘅。唔該你，你可以坐翻低啦。你話架車突然剎掣，你爭啲企唔穩係爭啲啫，你企翻穩嘅。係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其他問題。法官閣下，控方冇覆問，亦都冇其他證人作供。辯方呢？法官閣下，辯方想傳召被告太太方真作供。條片係你拍嘅？係啊，我去返我老公撞車嗰度試下過馬路，同埋拍低當日路面嘅情況咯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拍低呢條片嘅情況係點樣啊？重點講下得㗎啦。嗰日我揸住部機一路行一路拍，你就當呢一個係攝錄機啦。咁我企喺路口位諗住過馬路，好自然就望向右邊睇下冇車，但係我望埋去就咩都睇唔到，就見到好似有一幅牆咁樣嘅嘢咯。牆？你可唔可以講得清楚啲？即係右邊行人路嗰度，我見到一支支棟住咗個旗咯，打斜大概20度左右啦，好似一幅牆咁樣。咁之後點啊？跟住我以為冇車，就向翻前啦，諗住過馬路，一踏出去就突然間有架車停喺我前邊，差啲撞到我啦。D6呢條片都係你拍嘅？係。我租咗一架我老公平時揸開嘅16座位，咁我朋友就負責揸，而我就坐喺司機位隔離。請你重點講下拍嗰陣見到嘅情況。當架車行緊嘅時候，
左邊就見到一排排嘅旗，完全就睇唔到有冇人過馬路。當我哋見到有人嘅時候，架車就差啲撞到佢啦。根據 D5、D6兩段錄影，死者陳坤同被告李明嘅視點係俾一排排嘅旗幟擋住，根本就睇唔見對方。所以我哋有理由相信呢個死亡20度係造成今次意外嘅原因。根據警方提供嘅資料，意外發生之後，校車嘅車身只係出現輕微嘅凹陷，即係撞擊力並唔算嚴重。而現場嘅路面亦都揾唔到明顯嘅剎車痕，即係話架車並唔喺高速嘅情況底下急剎停低。更重要嘅一點係驗屍報告清楚指出，死者身上並無骨折，死因係失血過多。基於以上原因，懇請法官閣下判我當事人李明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罪名不成立。被告請起立。就控辯雙方呈交嘅證供，本席經過考慮，唔排除被告因為有障礙物阻礙視線而睇唔到死者，釀成今次嘅意外。基於毫無合理疑點嘅定罪原則，本席而家裁定被告李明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罪名不成立。好似你咁咪唔得咯，打唔贏官司就窿口窿面。真係等師傅你唔抵啊嘛，咁都告佢唔入喎，真係。我個責任咧唔係 free up 個監獄，你知唔知打官司其中一個最大忌係乜嘢？你有講過咩？咪好似你而家咁咯，七情上面，你知唔知啊？咩都擺晒上塊面度，好易俾對家知道你下一步想點。咁點算啊？你有冇聽過咩叫 poker face 啊？撲街 face，唔可以呢度咁大聲講粗口啊，師傅。唔係講粗口啊 ，poker face 嘅意思咧，即係目無表情咁解，做大狀要深藏不露噶嘛。你邊間中學畢業㗎？做咩啊？英文咁屎嘅。牛頭角下村理大樂紀念中學。邊間話？牛頭角下村理大樂紀念中學。Jenny， 幾多入嚟？有你。係卓生。交俾 Clinton。係冇問題。喂，唔係大信封係嘛？哦，老臉話冇事得啦，一天都光晒。嗱，今晚 Happy Hour 我請，記得生啤度加2片碌柚葉。做咩嚟間咁靚餐廳嘅？有咩要慶祝啊？我知加咗人工。唔係，有件事咧，之前唔敢同你講。其實我翻工嗰度咧，俾廉政公署查咗成個月啊。不過而家冇事㗎啦。點解咁大件事你唔同我講啊？唔想你擔心啊嘛。佢哋查你乜嘢啊？算啦，過咗去咯，唔好提啦。而家冇事咪好咯。喂，送俾你。咩嚟㗎？好靚啊！琪琪啊，波帶。你記唔記得咧？我上次同你睇。我知你想講咩？你係想話係時候要訂酒席、訂婚紗同埋揀日子嘛？搞得嚟都差唔多㗎啦。真係要俾10個 like 佢啊 ！designer jewelry 啲嘢咧真係唔同啲噶。仲有啊，我啲結婚戒指首飾咧都要去翻呢間揀㗎，啲龍鳳鈪咁老土唔要㗎。乖啦，食嘢。今晚你話事 ，B B。食龍蝦好冇？敏感喎。羊扒。酥啊！唉，我幫你揀啦。報告指今次睇翻啊，少爺，
啱啊！今日唔係食得好飽。作死啊你！唔係食得好飽，你因住啊，好彩你而家退咗休咋，如果唔係啊，監都有得你坐啊！邊個坐監啊？有大新聞咩？ No？ 佢表示用咗1000元買牛腩同埋魚蛋，係送俾即將離港嘅。條啱咪同佢有仇啊！成1000蚊買牛腩魚蛋，食死人咩？嚇！喂，呢兩兜嘢使唔使錢銀？ yen 咩？爺，係咪頭先翻嚟嘅時候抬頭又望見你啲星星朋友咁話咧？成日俾你見到咩？要話是老細呢排冇同你玩針對嘅。你撈我定啦，冇做過啊，廉署唔會屈你㗎。切，嗰啲貪官佢死佢賤啦，關我鬼事啊！如果唔做大律師，真係可以考慮下做廉署調查員。哇！你大律師都未做，又想轉做調查員啊？你自己睇下。我完全唔明白呢份評核報告嘅評語喎。簡單講，你性格唔合群，自把自為又固執，完全冇理到同事嘅感受，唔適合本部門嘅文化。我喺呢個部門做咗冇10年都有8年。如果話我唔適合部門嘅文化，我覺得係好荒謬咯。咁唔係咯，你睇你自己，成日自我感覺良好，根本就漠視咗成個大環境。我點樣漠視成個大環境？可唔可以講得具體啲啊？具體嚟講，你顧住扮英雄，為咗邀功，你搶晒其他人嘅 job 嚟做，搞到同啲同事嘅關係十分之惡劣，完全缺乏咗團隊精神。仲有喺督導下屬辦事方面表現唔合格，只係顧住跟住你嘅投訴個案，完全就冇理到行政工作。Richard， 我永遠準時交報告，開會我冇缺席冇遲到。下屬遇到困難，我幫助佢哋。但係因為你工作表現唔合，我從來冇請過時間，冇告過病假。我手頭上翻開最多，你我哋快檢討一下。我同事關冇問題，我哋合作得好愉快。由廉署查我，到呢份評核報告，成件事我覺得好荒謬。呢份評核報告我唔認同，所以我一個字都唔會簽。OK， 周志博，你唔簽名冇緊要，但我會註明。呢份報告你已經睇過，呢份嚟揭。喂 ，Queen， 咩事啊 ？Queen， 食飯嗰陣飲大咗2杯，有啲暈陀陀。咁啱茶樓伙計之前同佢有啲過節，唔覺意推撞咗2下，只會打起上嚟。而事實上，辯方第一證人作供時亦都提及被告係俾人撳喺地下，基本上係捱打多過打人。懇請法官閣下判案當事人無罪釋放。卓先生，你憑咩指控周志博貪污咧？佢成日開工都唔見咗人，居然仲有市民寫家鄉信俾佢，仲唔係貪污？但係你仲未講佢貪到啲咩喎？佢叫人寫佢，寫到有幾好得幾好，各部門收到信之後升佢職咯。你有咩證據證明啲信係佢揾人寫嘅？有，佢可以證明。係我揾人寫嘅，我想佢升職加人工，然後同我結婚。你都揾我，冇你咁嘅事！咁大件事咧，都應該同我哋講聲嘛。咪係咯，你使唔使咧考埋個法律試之後先決定辭唔辭工啊？工佢辭緊㗎啦，都反晒面啦。問題係咪轉行啫？轉唔轉行做大律師都係其次啊！佢咁屈我唔會就咁算數㗎。咁啊係。喂，咁你決定想點啊？使唔使阿媽幫你？唔使，不過我會公務員評議會嗰度投訴佢。有用咩？如果你信呢個世界有公義，咁咪有用。公義有冇啊，老公？啊，飲茶啦。哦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跟 case 咧遲咗，我見咧喺電話傾唔方便，所以約你出嚟傾。哦，
唔緊要，不過我同業主傾好噶咯喎，佢咪臨時反口啊嘛。唔係，我想多謝你咧，幫我寫嗰封嘉許信。我唔係想你多謝我字咁寫㗎。我知你唔係，不過我老細唔係咁諗咧。佢攞住封嘉許信咧，去廉署嗰度舉報我，話我收到嘉許信先至會幫嗰啲人優先處理個案。我知啊，其實廉署嗰邊揾過我㗎啦，不過我同佢講，其實封信咧係我自己想寫，唔係你叫我寫㗎。咁而家點算啊？廉署咧寄咗封信俾我，你睇下。委員會認為投訴欠缺實據支持，因此建議廉政公署終止調查。咁咪冇事咯？呢個係廉署嘅答覆啫，但係我老細堅持我有做錯嘢，想逼我走，所以我會高級公務員評議會嗰度追究呢件事。咁我可以點幫手啊？你可唔可以咧幫我寫到封信，證明你寫呢封嘉許信係自發性，冇收受任何利益？可以啊，但係有幫助咩？既然佢諗住針對你，我諗要辭職唔做㗎啦。辭職？咁我寫封信嚟做咩啊？佢今日屈得我啊，聽日就會屈第二個。你唔想第二個好似你咁？好啊，咁我星期日寫封信俾你，會唔會遲得滯啊？唔似，我如果投訴呢啲嘢有排搞㗎啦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未食飯，我想叫嘢食，你要唔要啊？我想要多杯咖啡啊。唔該，想要一個香蕉 pancake 同埋俾多2杯熱咖啡。其中一杯咖啡唔用牛奶，用豆奶。哦，好，唔該晒。豆奶都得嘅咩？我對牛奶有敏感㗎，所以用豆奶咯。其實唔關啲牛事。你知唔知啲牛喺奶類製品工業裏面係 suffer 幾多？我哋人類俾嗰啲咩佢哋食，最後自己又食翻，所以咪搞成咁咯。你係講緊 food poisoning？好快我就會搬翻去馬宿星，嗰度冇咁多污染。其實嗰度真係幾好㗎，大把地方俾你起樓，唔使僭建添。冇僭建，我咪做少好多嘢。喂，琪琪電話，快啲聽啊！得啦，我做完嘢陣間聽。哇！你以前一聽到琪琪電話，你即刻聽㗎。哇！你睇天幾清，話唔定今晚可以見到銀河聯邦嗰啲朋友啊！又係嗰個星星嗰個。又係嗰個咯。唔該，啲人唔好搞啊！我未搞完㗎。喂，老豆，聽唔聽到啊？銀河聯邦啊嘛。唔係啊，佢唔聽琪琪電話喎。你搞咩啊？去咗邊啊？成日唔聽電話玩失蹤啊！如果12點前唔覆你就死。死得未啊？如果未死得，請覆。本人已死，有事燒紙，小事招魂，大事掘墳。我未死得，雖然難關一個接一個，一個比一個大，一鑊比一鑊勁。加油啊，朋友號！喂，貼足郵票啊！如果咪寄唔到㗎。唔該晒媽。唉，你做大律師都好嘅，咁阿爸同阿媽可以成日睇你打官司咯。有咁多 case 打好咯，我而家先申請做見習大狀，你睇我有漁翁撒網啦。睇下有邊幾個大狀啊？咦，呢個唔掂嘅，呢個口才唔係好好。呢個仲衰，成日俾法官鬧嘅。呢個咧打親都輸嘅。咦？呢個好掂啊 ，Marcus Fan， 阿媽嘅摯愛嚟嘅。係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塞車遲咗。我唔好意思啊，真啦，要你行多轉。緊要，嗱，封信啊。唔該。你對呢類嘅書有興趣咩？冇興趣都冇辦法啦，我要考試嘛。考 QCRO？你又知嘅？我前年至考過咋。你係 lawyer 嚟㗎？未係，而家做緊 pupil。不過你係 structural engineer 嚟嘅喎，點解突然之間考試嘅？
我份工咧有好多嘢都牽涉法律㗎，咁讀下 law 對份工做好啲嘛？真係唔抵啊！即係考完個試，份工都冇埋，好似好無謂哦。其實咧，你有冇諗過？轉做大律師咯。你想由工程師轉做大律師，會唔會嘥啲啊？咁呢個世界要得到一樣嘢，梗係要攞另外一樣嘢嚟換㗎啦。不過你可以轉過一間做過工程師㗎。我試下用起樓嚟同你講啊！一棟樓如果要起得穩穩陣陣咧，嗰個結構係非常重要。即係用幾多材料啊，用咩材料啊？嗰棟建築物要起到有幾高、幾深、幾闊，全部都要計算得好準確。呢啲就係我哋結構工程師嘅責任。其實大律師同結構工程師都一樣，我哋都係起樓。你諗下，如果冇咗法治呢一條棟梁，香港同一棟危樓有乜分別？我個膊頭突然之間好重，要撐起全香港，好大壓力啊！PCLL 咧係咪真係好難考㗎？嗱，如果你考 criminal proceedings 同埋 probate practice 嘅時候，記住一樣嘢，唔好寫作 textbook，冇用㗎。上堂呢度先係最重要。哇！我仲諗住啊，咁大棟書都唔知點坐添。仲有冇啲咩 tips 啊？我上堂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會錄音，啲 notes 都好齊㗎，使唔使借俾你用啊？要啊要啊，唔該你啊。好啦，諗住做咗大律師，咁你揾咗師傅未啊？寄咗一紮信咯，未知㗎。不如我問下我師傅啊。哇，咁真係好感激你啊！好耐都唔該啊。你師傅係邊個啊 ？Marcus Fan 范志毅。Marcus Fan 先生啊，你嘅咖啡跟豆奶啊？唔該。我冇嗌喎。我叫嘅。我抄你嘛。見你飲得咁滋味，我咪又試下咯。好冇味啊？好味啊！不過都係想叫翻奶。志章，將天豪單 case 要咗俾地球情理用。哦 ，OK。壞眼啊，控到咁埋。哦，知啦。嚟咗2個月，近視深咗啊？少少啦。跟我上庭咁耐，學到啲乜嘢啊？我覺得做 counsel 咧真係唔可以懶嘅。如果你唔熟單 case 咧，上到庭嘅時候啊，分分鐘企喺度咧唔識反應。遇着個官唔俾面，隨時叫你行出去睇熟至好翻入嚟。仲有咧？無論你幾熟單 case 都好，都要慢慢講，慢慢問，驚個官咧抄唔切啊！所以律師又好 counsel 又好，喺庭上邊都要睇住個官支筆嚟做人。所以我覺得陳官咧好犀利嘅，隻手咧好似裝咗摩打咁。林大狀話佢度玩緊扶機。我以前個師傅話咧，喺庭上邊最緊要睇住個官支筆，係盡量配合個官，等佢樣樣都好順暢。俾着你係官都咁話啦 ，counsel 合作啲爭好遠嘅。其實我留意到師傅上庭嘅時候，對住啲官真係好謙虛，喺每一次講説話嘅時候，都會話 In my humble opinion。因為大家都係人，做呢行越耐咧，就越明白司法制度係有佢嘅局限嘅。要靠打官司嚟解決問題，其實未必係最理想嘅解決辦法。法庭唔係萬能嘅。師傅啊，你而家會唔會再收 pupil 啊？我想介紹個朋友入嚟。而家一般嚟講要2年前申請嘅喎，你已經係一個例外㗎啦。你朋友係咩人啊？其實咧，佢係一個工程師嚟㗎，做咗幾年公務員，而家想轉一轉工作環境。見下啦，如果啱嘅可以破例嘅。Thank you。就喺呢度啦。原先啊，我諗住呢個單位買嚟收租㗎，但係最衰啊，呢幾月裏邊有2個大客走我數，再加上我大陸間廠周轉不靈，所以我先焗住賣㗎咋。橫掂你同阿恒咧就嚟結婚啦，如果你真係睇啱嘅話咧，我平啲讓俾你啦。嗱，一來咧可以慳翻啲經紀佣金，二嚟咧當伯父送個人情俾你啦。Jalen 啊，你覺得點啊？我好中意啊！我哋講好咗2年後先結婚噶嘛，唔使咁早諗啦。
咁樓價升定跌都要住㗎啦，橫掂爹哋媽咪話會幫我哋搞掂個首期喎，咁筍嘅盤去邊度揾啊？諗下先啦。啱嘅，買樓唔同買菜，應該商量下。但如果你啱嘅話咧，記得呢個禮拜好覆我啦。OK 啊，伯父，我星期五之前一定覆你。 OK， 咁我等下嚟消息。越睇越中意啊！而家呢度揾緊租，咁單位就細啲，大夠乾淨通爽，一個人住都好夠㗎。Giselle呢排都揾緊屋喎，可以叫佢過嚟睇下。靚女，今日早咗喎，食乜嘢啊？食咩啊？你話事啊？兩碗細蓉啊？哦，細蓉，一碗咧多腩汁，多汁，酒葱，酒葱。你成日咁夜食飯㗎？差唔多啦。啊係，我啲 notes 同落咧喺齊度㗎啦。唔該晒你啊！你第2次幫我啦。唔使客氣。經過廉政公署嗰件事咧，我真係好明白公平公正係好緊要。你知唔知啊？俾人冤枉嗰種抑鬱同埋無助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。我幫你問個師傅㗎啦，你可以寫信申請做見習。如果你 PCL 合格嘅話，你就可以領個 Chambers 面試㗎啦。感激。你講過好多次啦，上次嚟你我屋企幫手，我都未多謝你。我下個禮拜搬啦。禮拜幾啊？我可以幫手嘅喎。星期4咯，得唔得閒啊？我得啊，不過今次咧唔好再寫家信俾我。OK，咁呢餐我請㗎咯喎。Thank you。爹哋媽咪，范老闆，你翻嚟啦 ？part time 嚟試工，等咗你好耐啦。Mary 姐啊，你做家務咁有經驗，啲衫有血跡，杯有茶漬，點清理啊？哦，可以將洗粉搽喺血跡度醃佢一陣，再用凍水洗。杯啲茶漬咧就可以用牙膏。咁換季咧，啲衣物可以點處理啊？嗱，濕氣係向下嘅噃，所以名貴嘅衣物咧就要放喺面，人造纖維咧就可以放中間，厚質嘅棉衫咧就要放喺最底喎。咁加埋乾燥劑，放埋驅蟲劑，咁就 fit 晒啦。都唔錯。你以後負責全屋嘅清潔，每個星期洗冷氣機嘅隔塵網，每個月抹燈同天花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咁你係咪會幫我買勞保㗎？你放心啦，我哋會跟足法例做嘅。以後我哋屋企就靠晒你㗎啦。好啊好啊。收鋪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已經開翻嘅。哦，唔緊要啦，我都係咁啱喺附近嘅啫。學你話齋，揾個位停一停。咁不如上樓上啊，樓上仲開緊。咁佢仲有樓上嘅咩？行啊！入嚟。後尾個業主咧趕住移民，知道我租開喎，問我有冇興趣買，就係咁啦。呢度咧啲客平時係中意上嚟坐下飲下花茶咁嘅，耐唔耐都有啲瑜伽班開嘅。我哋飲杯花茶啊！哦，唔使客氣啦。試下啦，真係幾好㗎。OK。通常我下邊收咗鋪之後咧，上嚟沖壺茶，跟住等啲客走晒之後咧，我執埋啲嘢就會走㗎。Thank you。好香喎，咩茶嚟㗎？玫瑰花茶，啲人話飲咗咧會好瞓啲。啊，你知邊個係李官啊？阿 Chili。佢退咗休之後咧，耐唔耐都會上嚟買書嘅，買完書就喺度坐下咁。
雖然 Holly 咧可能已經解釋清楚啦，但係我循例咧再解釋多一次俾魏生你聽。咁你哋而家咧係以聯權咧係擁有堅尼地城加多近街恆裕大廈7B 個單位嘅。咁咩叫做聯權咧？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將來你哋邊一位過身先，物業咧就會由另外嗰位咧全部擁有嘅。咁簡單啲嚟講，即係話，如果邊個長命啲咧，邊個到最後咧就會全權擁有呢個物業，俗稱長命契。我咪即係等於你，使乜分咁清楚啫？傻佬嚟嘅。TK， 張律師，張律師，點啊？有冇幫我跟足啲啊？嗱，律師費方面咧就唔使啦，都係公司嘅少少心意啦。多謝師傅。多謝張律師。係。喂，你繼續。其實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係以分權擁有嘅話咧，如果持有者係離世的話咧，咁另外一半咧只可以分到一半。嗱，如果你夫妻咧用長命契嘅形式咧，就會比較簡單。原因咧，將來是但邊一個走先咧，層樓都唔需要做遺產承辦，咁所以一般夫妻咧都會簽長命契嘅。之前同你提過地鐵非禮嗰單appeal case咧，個客想請大狀，不過冇錢，同佢睇下有冇平靚正嘅新牌大狀幫下個客啊！好啊。誒，咩事啊？死狗咁樣嘅？冇嘢。俾張律師鬧咧。唔係啊。其實你入咗嚟都好耐啦嚇。能力又唔差，但係成日自我形象咁低落，你點見人啊嚇？林律師啊，其實我請你嗰陣時，你冇漏口噶噃。你知唔知發生咩問題啊？就我講緊嘢嘅時候，你就係望住我個胸，唔識你嘅以為你鹹濕佬，一係就以為你偏視。啊，望住我對眼。咁幾好，係嘛？唉，算啦，嗱，林同個客揾個 counsel 啦，啊！哦。女仔嚟講，你都算好少嘢喎。冇辦法啦，屋細咪少啲嘢咯。之前我個肥妹朋友啊，教我一個細屋變大屋嘅方法，不過你唔啱用啦。係咩啊？佢由200磅減到100磅，間屋即係大一倍。其實咧，我都想試下。你唔得啦！喂，送俾你㗎一伙禮物。哇，好靚啊！多謝你啊！哦，你窗口向西面啊，咁擺喺東面房啦。喂，不過咧，初要擺啲陰涼啲嘅地方㗎，慢慢先加太陽。最重要一定要同佢傾偈喎。點解啊？有本書咧叫《一的法則》啊，佢講過啊，植物唔單止有生命，仲有靈魂添。你諗下，如果一個靈魂永遠得自己一個人幾悶啊？但係如果另外一個靈魂同佢傾下偈啊，分享下喜怒哀樂，咁咪開心好多咯，咁咪大得快好多咯。誒，我咪講啲好騎呢哦。I like it。點啊？你覺得考試係咪好難啊？多謝你嗰啲錄音同筆記啊！唔考試我都唔知，原來我仲有考試命。唔使客氣。喂，你周圍坐下先啦。OK。多謝你今日嘅幫手啊！唔好客氣啊！你嗰度門咧透光啊！嚇？試俾你睇下。係喎。你咧攞嗰啲 poster 剪佢咧，冇事噶。啊，唔該晒。你食咗飯未啊？不如咁啊，一齊食飯，我食完飯翻工。好啊！記住，下星期5 11點嚟到我師傅 Chambers 面試。有冇面試錦囊？有，就係估佢唔到咯。估佢唔到咯。Cheers！ 第時咧嚟探你可以探埋住 sale 真係方便啊！唉，不過而家咧，我就算唔食嘢咧，層樓都要供啦，好似覺得好大壓力啊。
啊！我每個月要交租，唔見咗2個名牌手袋啦。如果你每個月食少啲，我慳翻好多啊！我而家好大食咩嚇？你不嬲都咁大食啊！你得咁多糖嘅大食咧？係咯。前排咧，我聽到 District Court 有個官逼個女仔咧翻屋企換衫，因為佢着咗件白色低胸透視恤衫。哦，知道邊單啊？唔係啊 ，Bar 同 Select 上庭嘅時候有 dress code 㗎嘛。你聽我講埋先啊，係咪 Family Court 嗰單啊？我同師傅咧都喺度嘅。Excuse me。咁唔係好大胸，係咪咁樣啊？正講啊！呢啲嘢 trainee 已經知㗎啦，做咩着到咁 sexy 喎？唔係啊，可能咧佢師傅咧冇同佢講，或者佢師傅特登唔同佢講鹹濕啊！佢又唔係 trainee， 點會第一次上庭啊？到我講啦嗬，但係開你喺現場，你嘅口供最可靠。不如我講完之後你補充啊。之後咧，老爺就叫佢換嗰啲莊重啲嘅衫先至開庭。我問你死未？咁咪押後到下晝先開庭咯。誒，唔係喎，係10分鐘之後即刻開庭。咁快？搭的士翻 Chambers 再換衫再翻嚟都唔止啦。佢係用咗1張 A4 紙，再加2個文件夾，一樣一邊再笠翻件衫，咁咪似咯。好奇怪啊！佢先諗到啊！唔好意思，頭先親戚打嚟，佢屋企天花有裂縫。你個電話用黑色 mon 貼嘅，鬼鬼祟祟一定有古怪。哦，唔係啊，我搭地鐵嘅時候咧睇片反光啊，唔使大驚小怪喎。食嘢啦。係咪有急件？係啊，急件。Thank you。拜拜。拜拜。早晨啊，范大狀咧約咗11點鐘嚟面試嘅。范大狀啊，周先生早到咗。請佢入嚟啊。係。你早到咗半個鐘喎。哦，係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怕塞車，所以早咗出門口。你拉張凳過嚟坐。哦。早晨，范大狀。早晨，我叫周子博啊，係 Giselle 嘅朋友。呢度咧有我嘅履歷啦、畢業證書同埋考 PCL 嘅成績。你決定唔做工程師轉做大律師係幾耐之前嘅事啊？大概2個月前度啦。讀 PCL 嘅時候最中意邊一堂？我比較中意 tutorial， 即係嗰啲 small group 咧。我覺得 tutorial 比 lecture 更加實用。點解咧？哦。法律咧係社會規範道德行為嘅標準。坐低答。法律咧係規範社法律係規範社會道德行為嘅標準。最大嘅基礎在於對與錯、平等與唔平等、公義與非公義嘅分別。而本人覺得呢啲嘢咧靠讀書係唔會明白嘅。一定要加上個人嘅經驗先至可以理解，所以我認為 small group discussion 係比較實用。似乎喺你嘅人生當中有2/3時間都係用嚟讀書嘅。係。除咗做嘢同埋進修，有冇嗜好啊？睇戲咯，我好中意睇戲。有邊套戲係講律師你特別有印象嘅？ Midnight Express。哦，呢套好耐㗎啦喎。講律師嘅咩？唔係講監獄嘅咩？哦，有監獄即係要打官司嘛，所以就有律師嘅角色。哦，咁個律師做咗啲乜嘢？呢套戲咧其實就有20-30年前㗎啦。當時攞好多獎嘅。其實我係睇翻週末大電影重溫嘅，所以印象有少少模糊。係嗰個律師咧係戲份比較少嘅。但係佢咧，即係嗰個主角啊，佢運毒啊嘛，所以判咗30年。其實應該判4年嘅啫，因為當時嘅土耳其政府咧就想殺一儆百，判到咁重，咁個律師幫唔到佢咩？就係咯，咁樣嘅律師真係要唔要都罷。但係我想講嗰個重點就係咧，喺唔完善嘅司法制度之下咧，律師咧係冇用嘅，因為咁樣只會淪為制度嘅走狗。
所謂上梁不正下梁歪，所以有一個完善嘅司法制度，對於一個法治社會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。呢啲就係你讀咗咁多年 law 嘅心得同總結。我知道少少皮毛嘅，但係因為咁樣，所以先要拜師做漂婆。坐翻低。星期一翻工。唔該晒，多謝。從沒有過疑慮，跌跌碰碰你我告別散去，為何從沒試過爭取？如未斷身，從沒原因，至少也觸碰過味蕾。情薄情深，在山邊發生，還是人生般英雄去，一呼一吸有寫。這宇宙傾聽世界每一句，願會相分，願再相聚，為了